唔好意思，咁就頭先唔夠電，依家再錄過，咁就係、下半集，咁啊再繼續落去啦，我哋。咁佢同我講完嗰扎廢話之後，即係話有人揾佢之後咧，喺未收錢之前啊，咁講啲嘢都仲可能即係有可信性嘅，同埋可能佢未必諗到，哇原來真係有人俾錢我喎，所以係咁樣。咁我就依家再繼續順次序播翻啲錄音俾大家聽。呢個係我講嘅。有時我哋用另一個角度，即係唔係同你講大道理，我教你啫，我真係教你啫嚇。咁亦都我唔得閒再講得太多呢啲嘢啦。因為自己都太多嘢煩，有好多嘢都唔順利，但係唔順利我唔會掛喺後邊，亦都唔會成日提住。因為點解我俾人要咁講嘅嘢好有正能量，乜嘢都搞得掂嘅，所以變咗馬車即係最後一個忠告啦。即係我知你有啲嘢好興或者好無理，咁但係唔好啦，即係你要停啦。你真係想做翻個正常人，拍片可以好健康，你正常做嘢之餘就可以拍下片。即係我話咩？即係同埋性格控制命運真係好緊要，因為你譬如依家睇到，哇！依家我多人注目啲，或者多有一班人肯留意下我，唔好講話，唔好講咩明星啦，我唔好當自己明星，自己何德何能啫，係咪先？但係問題係有一班人覺得你好有趣嘅呢個人，好願意同你做朋友，咁我咪用心每一句傾偈做朋友咯。咁亦都講啲嘢可以市井啲啊，或者舊啲啊，大家傾偈咁樣，唔係即係人哋維護係出於自發性，佢哋唔會話擁愛性，因為我係人有思考能力㗎嘛，即係好似佢屌鳩喺個 channel 度屌鳩我啲嘉賓，我啲嘉賓咁用心講，牛皮成哥有咁用心去講，其實佢係最錫你話俾人。佢啲言辭咧就好保守嘅，係啦，似屌又非似屌咁樣。呢個朋友咧，你俾啲時間等佢燒咗啖氣先，咁你一定要攞住嘅，唔係馬車話俾你冇用啊咁樣做嘢，明白？你要做翻個人，有翻責任感，識得去照顧屋企。喂，過年過節，喂，你話親戚唔要你，喂，冇所謂，你梗係啦，係人都驚咗你啦。咁你約咗啲親戚朋友，唔好意思啊各位，以前我都知道唔係咁好噶啦。最緊要認，一定要認錯，認錯係大撚晒嘅，知唔知啊？跟住咧就俾個機會員啊，我呢餐飯等我請啦。哇，請人食飯喺流馬車把口嗰度講出嚟，邊個唔感動啊？明唔明啊？唔係叫你做 show， 唔係叫你做俾人睇，呢啲係屋企人應該要有嘅嘢嚟嘅，所以。我都唔識點講，總之咧，你就要記住，你再有啲好興嘅片，你唔好再放出嚟啦。可能你諗住放完呢條，你又唔放，其實冇噶。你係之後咧，你不停咁樣做嘢，你不停咁樣屌人，不停咁樣放嘅啫。所以你預咗有人認得你乜乜乜，笑你、鬧你、杯葛你、歧視你，呢啲嘢係要默默去承受嘅。但係如果經過到我到時幫你去催谷，或者係有啲位置去教你點樣做法，你肯聽嘅話，你唔肯聽我冇辦法咁你件事會好快有咗正面。你始終有2萬幾人睇住你所以咧，你有冇印象我帶翻你好嗰陣時，啲人個個都係讚你嘅。咁當然啦，我都黐到少少油水啦，讚埋我啦，明唔明白？咁但係你好正面嘅，其實你入咗去坐嘅時候咧，有幾條女係咁問候你嘅。咁但係我呢啲唔講啦，你淨係睇住好嗰面，同埋全部以自己為中心啊！試下唔好以自己為中心啦，即係放下落去其他嘢嗰度。嗱，我以前以你為中心，佢側邊啲人全部笑我戇鳩㗎，即係喂，你捧條靚仔佢紅唔關你事喎，咁第時屌撚埋你喎，咁樣個樣。咁但係做咗，喂人哋咪對我。即係覺得我做呢件事啱，我咪做住綠葉先咯，做下，跟住有啲事你做過係有人記得㗎嘛？原來流馬車以前係帶出嚟嘅，咁啊無端端變咗中間嗰個位咯，你明唔明白啊？好啦，咁呢個呢，就俾人知道我同佢講過啲乜嘢，唔係話俾你知我有幾好，係話俾你知害人嘅嘢呢。講真，如果我真係有做嘅，呢啲嘢點會出自我把口，嘥鬼氣。同埋根本上開頭都可以唔理佢，自己戇鳩嘅啫。好啦，咁講完呢度啦，咁講一樣好佢比較無恥嘅嘢係啦，咁大家聽一聽啦，就係佢留俾我嘅呢個言係。仁哥，我其實真係
真係想翻即係過兩日翻大陸，咁但係我喺嗰邊即係冇人冇物又冇乜錢咁樣，即係雖然咁樣問你可能有啲唐突咁，但係想問下仁哥你可唔可以即係資助少少錢俾我翻大陸自己可能租個房住啊，即係自己揾份工喺嗰度咁樣去1年半載咁樣咯。咁我自己第日自己揾到錢會即係還翻俾仁哥你嘅，咁我會感恩圖報嘅。咁希望係咯，仁哥你如果唔得就算啦，冇所謂都。即係你依家咁樣講出嚟都，即係你自己都覺得好笑啦，係咪啊？撥咗出去嘅水都收翻嘅咩？啊！你依家俾人睇到嗰個 Jackie， 我等陣先話俾你知佢係邊個。我已經啱啱打咗電話俾老闆，老闆話叫我照講，係啦 ，Jackie 你冇得理啊。咁講完佢借完錢啦，咁跟住呢，最可恥嘅嘢真係出現，最可恥嘅，我話俾你係咩嚟呢？即係因為呢一樣嘢呢，我先真正以為佢改過嘅，我以為佢改過先至即係拋開個心，諗住幫佢洗底，要用一啲手段去洗底，令到佢可以達至漂白嗰個效果。咁喺當中過程，就算你話咗邊個都好，咁嗰個人係冇人知冇人識佢，亦都冇名噶嘛，係啦，即係冇人識佢噶嘛，即係屈咗落個垃圾桶嗰度，咁係幫你卸咗。咁你將呢一個變成一個罪名，即係我覺得你聽下你自己講乜嘢啦。將我仁哥你呢個錄音咁樣就之後加落去，咁我當話即係我幫即係我話佢叫我咁樣呢個係佢調翻轉佢講翻出嚟咁樣啦。咁就佢唔係蠢仔嚟㗎。即係我就咁齋，如果齋託望神可唔可以聽唔聽到啊？用呢個錄音之後就擺落條片。咁我梗係話 OK 冇問題啦，你做到嘅話3:30。乜嘢啊？0332，唉，真係你條咁嘅死人頭。0332。唉，算啦，我諗都差唔多噶啦，都係後邊嗰啲都係教佢點樣漂翻白啊，同埋呢，佢有一段話多謝我俾我鬧醒嗰度，真係屌你乜真係大話中之大話，唉，我都中伏，雖然對我影響都係嗰句啦，都係影響不大啦，咁但係都始終 OK 好啦，就咁樣先。咁我同講埋嗰個所謂 Jackie 係邊個？其實嗰個唔係我徒弟嚟㗎，嗰個係一個行家嚟嘅。佢係做乜嘢呢？因為呢，本身佢就爭我以前個老闆錢。咁頭先我打咗電話俾佢㗎啦，我老闆叫我照同佢講，問佢需唔需要攞埋啲單出嚟啊？大家面對面對質一次啊，睇下你係咪爭人錢啊？咁因為點解佢咁憎我呢？就係因為呢，其實我個老闆去追數，揾人追佢數，咁所以佢呢，就即係覺得佢嗰啲資料係我提供，其實我根本從來都冇出過聲。咁佢遷怒於我，但係我亦都冇必要同佢解釋咁多咧，因為始終我喺我老闆打緊佢工，咁人哋去揾你收翻一條正常要收嘅數，亦都無可厚非，人哋又有晒單據，有晒成幾年幾日有齊晒。咁依家有機會啦，佢可以咁樣質到我。咁同埋我之前嗰個徒弟咧，叫阿莊金偉達，係啦。咁佢可能同佢有啲嘢聯繫咗，兩個夾埋見到我係依家咁嘅情況，即係都幾好啊咁樣。咁啊諗啲計去度下咁樣咯，睇下有冇機會搞到我咯。咁anyway 點都好啦，你話。又話咩3個徒弟呃咗佢哋錢，跟住夾大司徒。係啊，我夾大司徒就唔喺紅磡嗰度切出咁轉啦。係啊，我喺邊個台做你又知，我喺邊個殯儀館做嘢你又知。即係你唔好同佢講埋啲咁嘅大話啦。又話咩3個徒弟，我由頭到尾得一個半途啫嘛，何來有3個徒弟啊？搞清楚先啦。即係你最慘就係乜嘢呢？你揾到流馬車呢一個戇鳩仔去同你去咁樣去拍檔，你真係大錯特錯啦！真係。
不過佢都係比我預期之中恐怖嘅，因為我又估唔到真係見到錢真係轉得咁緊要嚇，嗰件事轉晒 OK 嘅嚇。咁大家心水清嘅朋友，你哋聽得明就聽，聽唔明我亦都唔會再為呢件事上面解釋啊。至於 Jackie 咧，咁我老闆講咗㗎啦，咁亦都會係你如果需要我去公佈你嘅所有嘢咧，咁佢會同我俾晒啲資料我會嚟㗎啦。咁你咪睇下點樣去搞我咯，冇問題嘅。OK。